環境呢個叫雲咩喂，溫完習未啊？我哋開始啦。喂 ，Katie， 今日我哋睇咩遊戲？喂，今日咧要同大家睇下雲海別墅。喂，我哋過嚟睇下，好靚，我好中意。咦，一入嚟呢度就係咯喎。係啊。呢個前門定係咩啊？呢個前門嚟嘅，的士嗰啲咧，你就可以喺呢一度落車咯。啊，我見到都有車泊咗度啊。有啊，可以直頭泊喺度。不過咧，停車場咧，佢其實屋出邊咧係有停車場嘅。我轉頭先指俾大家睇。而家我哋先入嚟睇下間屋先。嗱，一入到嚟望下，哇！哇，超大喎！呢個廳感覺。呢個空中廳啊，有成4米幾㗎，好闊落㗎。你可以擺好長嘅餐桌台啦，招呼好多嘅朋友啦。咁好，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出邊嗰個花園可以望下，一望無際，望到海嘅。個花園咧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夠用，因為以前咧，我見過有啲客咧個花園太大咧，其實反而唔係一個優點嚟㗎，反而係一個缺點。係啊，因為你太多草嗰啲咧，其實你要去打理咧，都係需要時間咯。但係佢而家呢一個位咧，佢有呢啲石地啦，跟住前面有少少綠色嘅花草啦，跟住對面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望住海，個景觀咧非常一流。咁個花園第時點鋪法就自己決定啦。冇錯。你中意鋪翻原草又得，你改晒做雲石地板都得㗎。嗱，但個廳真係吸引，廳真係吸引，你睇下，真係樓底夠高啊，4米幾。係啦，因為如果3000尺單位咧有咁嘅效果，3層高咧，其實叫做好好用啊。我哋睇埋裏邊有一個廚房，我哋入去一齊睇下。嗱，呢一度有一個客廁啦，可以望一望。呢度亦都有一個新鴻基就真係新鴻基，真係啲 option 真係靚到不得了。雲石啊，有個工人套啦，喺個廚房隔離。樓底咧，你做張雙人床咧都冇問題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因為佢樓底真係夠高啊。呢啲咧儲物間咧夠晒啊！你又可以睇下佢呢一個咧，佢廚房呢個廚房佢唔係好大，不過咧其實佢做咗有個 island， 你可以睇得到咧係可以俾你放嘢啊、拉出嚟啊、縮翻晒啊，空間就自然會大好多啦。麻雀雖小咯，廚房5臟俱全咯。你見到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一系列嘅爐具都齊晒。我哋睇下上一層啊，再睇下別墅，真係別墅啊！我哋睇房先，勁開揚啦，因為別墅啊嘛，你睇到。都好大間，但係呢間唔係主人房嚟嘅喎。仲未係。唔係主人房，呢間客人套房嚟嘅啫喎。你見個景觀咧，海景真係望天嗰個幅度咧好大。普通睡房啊，呢一個叫入去睇埋佢個廁所。哇！酒店喎。雲石啊！真係全部好靚嘅配套喎。仲要係雙星盤大鏡櫃呢一度，你中意浸浴嘅又得，企缸嘅亦都得。新鴻基就係新鴻基。新鴻基係啊。嗱，你見到佢中間咧，其實呢一度亦都係有空間，你可以將佢咧，亦都可以做廳啊、擺設又得。如果你想間多間房，呢一度都絕對冇問題。呢度咁多間房都唔使間啦，呢個真係做小朋友嗰個天地啊！玩樂嘅空間。我諗啲小朋友開心到爆啊！我哋再睇多間房啦，呢間咧就似客房多啲啦。你會睇到咧，明顯同啱啱嗰間房係會有啲唔同，但係其實佢都係極度闊落啊，三邊落床。呢間就叫做唔係套房嘅，但係如果你係做一個好簡單嘅裝修，即係將道門褪翻出嚟，你而家呢個位已經變套房咯。冇錯啦，我哋再睇多一層。應該主人房出場係嘛？係啊，過嚟望下。呢間就真係主人房出場啦！哇，點擺都得，其實真係唔使點介紹點擺。係啊，已經唔需要介紹，你可以望下出邊一望無際嘅海，對面咧就係堤壩啦、大美督。景觀其次，我中意呢個露台啊！即係主人房可以有咁大個露台俾你出去休息下、傾下偈咧，即係兩公婆嘅關係都好啲真係。談心啊，夜晚我哋睇埋佢個洗手間。其實同之前嗰啲套房洗手間咧，亦都係差唔多，都係靚雲石。酒店咯，真係。係啊，酒店輝煌。我哋再睇多間房。呢間都係套房嚟嘅喎。套房，呢間都係套房。入嚟有個洗手間喎。係啊。呢間就客人房啦，好明顯。細間啲，不過都好大間㗎，大過我間屋㗎啦。香港樂園啦。
OK， 跟住上去天台啦。天台啦，我哋而家。但係空間好多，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其實空間係好重要咯。無論佢哋係玩啊，你喺玩水啊呢啲咧，嗱玩水咧，其實佢都仲有埋個星盤啊。其實小朋友係好啱，好中意玩，你哋都可以燒嘢食。開 party 呢啲咪冇唔使走上走落咯。係啦。但係咧，天台有個好處，佢比起地下花園嗰度咧，就係多咗個好靚嘅景觀。咁如果擺啲台凳喺度咧，夜晚上嚟觀星啊、休息下咧，呢個就比起地下蓮花園就更加好。係，空間亦都好大。今日我最後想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就係佢屋嘅出邊咧，其實呢一度係可以有2個車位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有朋友嚟又有揸車嘅話咧，其實如果再泊多步咧，都應該係冇問題嘅。打橫泊咯，2步打直。可以。跟住就1步打橫。其實你見到咧，就算你打多步喺度咧，都唔會影響到佢個車嘅出入。因為呢度實在太闊落啊！好闊落啊！呢一度，所以係冇問題㗎。雖然佢呢一度非常之方便，好近地鐵站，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俾有車嘅人士擺車喺度，非常之好啊！今日喺呢一個尺數嚟講咧，即係別墅嚟講，其實係非常之闊落㗎，而且咧佢嗰個尺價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值啊！所以平時如果嗰啲嘅別墅可能係要講緊成億啦，已經要。但係呢一個位咧係非常之值㗎，所以你有興趣嘅話，你哋可以直接揾我 Katie，拜拜。